編曲咧最緊要係咩咧？就係、你彈簡單先。所以咧一開始我哋彈一下細聲嘅，彈 pedal 啦。OK， 咁啊彈完之後咧，我哋彈到去第4節，咁你可以點啊？彈2下咁樣咯，咁啊就變咗係1、2、3、4。好啦，第2節嚟咗啦，咁你有啲咩方向咧？就係、例如係 broken chord 啦。又或者係彈2下啦。OK， 跟住咧就係大聲啦，大聲。跟住咧就係低音啦，得唔得？低音。低音咁樣咯，咁啊嗱已經有好多點噶咯喎呢度，咁然之後咧即係你睇個 video 你自己 drop 個 notes， 跟住自己就再做翻啦。好啦，跟住第2樣嘢咧就係、我哋都中間可以有一啲變化嘅，我哋繼續落去先啦。萬王之王，呢個就係個 pattern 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係變咗係，譬如好似 E 呢度咯。OK， 呢個就係個節奏左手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仲可以利用就係8度啦。跟住仲有咧，我哋可以咧去翻臨尾完嘅時候，我哋彈少啲或者彈一下啦。譬如係來敬拜你啦。OK， 呢度咧我哋就用咗一個咧就係淨係彈一下嘅方法啦，咁樣就去完結啦，咁樣咯。呢個方法都係一個有啲起伏㗎啦，咁樣咯。咁啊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學咗 grouping 啦，係咪呢一度？即係隔離嗰版已經有 grouping 啦。咁即係話到你再彈一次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咧彈咧就係3、5、1、3、5、1嘅彈法咯。咁就會變咗係。啦，係咪？咁可以配合呢個左手嘅 pattern 啦，咁可以變咗係，就係咁啦。咁你加埋一齊轉埋 chord 咧，就變咗係。咁你又嘣嘣嘣呢啲變化啦。咁你左手呢個嘣嘣嘣，我哋頭先話可以點啊？可以轉8度都得噶嘛，即係。咁另外我哋就可以再推演落去，去到 next level 啊。第2個 level 就係咩咧？就係彈多啲啦。我哋除咗話可以彈1、2、3、4或者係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咧就係彈晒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咁啊彈密啲咯，咁啊變咗就係為我犧牲自己咁樣啦，佢樣。咁你咪彈多幾下，即係1、2、3 and 4 and。咁你嗰個咪多咗咯，再加上你配合你嘅大聲，
跟住我哋又翻嚟，我哋之前講過一啲安靜嘅時候啦，咁你就可以變咗係咁樣，即係話咧，你咧喺呢一句神羔羊咧就係、是、神羔羊停低，彌賽亞停低。呢個又係個變化啦，得唔得？即係咧，佢咧個主旋律就係、是，我哋就彈咗嘣嘣咁樣咯，就彈嗰3下就係、是、我要跪拜咁樣咯。好啦，咁你呢個已經係即係 next level 就係彈多啲啦，同埋彈多啲支中間裡面咧又係彈少啲，就係、是、彈翻一下啦。咁 broken chord 一樣都可以做翻呢一個變化嘅效果，即係你要知道就係、是。你彈 broken chord，彈 chordal pattern，